我哋今次就嚟到 Scarborough 位於 Finch and Midland 嘅劉一手火鍋士嘉堡分店，試下佢哋而家做緊特價嘅午市火鍋套餐。我哋今次係有2個人，職員一開始就會問我哋係想要1人1鍋定係一個大嘅鴛鴦鍋，因為啲台係會有分別嘅。咁我哋最後就揀咗要一個大嘅鴛鴦鍋，所以就坐咗呢邊啲台。佢哋而家係做緊幾款嘅午市特價火鍋套餐，價錢最平嘅呢就係呢一個21個9.99嘅套餐。呢個係只係星期1至5同埋4點半之前供應嘅。呢個價錢已經包咗呢度一款嘅湯底，例如豬骨湯、番茄湯同埋壽喜燒都係比較受歡迎。跟住肉類就可以喺呢度揀2款，例如雪花肥牛、極品肥牛、羊肉、豬五花，又或者蝦同魚片。呢2款嘅肉類只係可以嗌1次，就唔係任食嘅。不過其餘下邊呢一啲呢就係任食噶啦，咁所以一定會食得飽嘅。第2款26個9.99嘅呢，就係全部任食，包括肉類都係任食。呢個如果係週末加2蚊呢，都係可以叫嘅。佢都係會包一個湯底，其餘嘅食物都係有多啲嘅選擇。所以如果大家晏晝都可以食到好多嘢嘅話，呢一個都係性價比高嘅選擇。第3個選擇就係呢一個再豐富啲，價錢就係37個9.99，都係1至5 4點半之前供應。呢個就會包啲有特色啲嘅湯底，例如胡椒豬肚雞湯、冬陰功湯、日式壽喜燒或者辣沙湯底。肉類就有安格斯雪花肥牛、精品肥牛、羊肉同埋豬五花肉，仲有牛舌。其餘嘅肉類就係有手切肥牛、田雞腿、午餐肉、牛柏葉。海鮮就有鮮蝦、青口魚片同蟹柳，仲有手打蝦滑、牛肉丸、芝士丸同埋龍蝦丸。呢啲就係蔬菜類嘅選擇，例如西洋菜、唐生菜、大白菜。我最中意食就係糖蒿。豆品類我必定嗌嘅都係響鈴，佢仲有啲小食，我哋就試咗佢嗰個小酥肉同埋個牛骨腩。呢個餐仲會包埋飲品任飲嘅，特色啲嘅飲品就有西瓜汁、蘆薈汁同埋水果茶。甜品就有出去攞嘅冰粉同埋雪糕。我哋今次係受到餐廳嘅邀請試呢一個37個9.99嘅套餐。湯底我哋就揀咗一個胡椒豬肚雞湯，另外一個就係辣沙湯底，係會有少少辣嘅。佢嘅辣沙味都好濃，好似一啲好濃嘅咖喱味咁。我就比較中意胡椒豬肚雞湯，個湯奶白色好濃郁，有豬肚同雞肉好足料，佢仲有少少嘅藥膳味，淨係個湯底都聞到好香啦。出邊就係自助形式，可以攞醬汁同埋一啲嘅小食，啲醬就有好多選擇，例如麻醬、沙茶醬、腐乳、香菇醬都幾特別，仲有蠔油、蒜蓉、芫茜同埋蔥花，仲有啲花生碎、芝麻碎。甜品就有冰粉，係自己出嚟攞，仲有呢一啲蛋糕，上邊就係啲小食。水果就有水蜜桃同埋蜜瓜。前菜就有啲辣味鳳爪、醃製咗嘅爽脆蘿蔔，仲有滷水豬肝，仲有茶葉蛋。呢個餐係包埋飲品嘅，我哋就叫咗一杯西瓜汁同埋一杯蘆薈汁。呢一杯係鮮榨嘅西瓜汁，所以係非常之清甜解渴。呢一個係必試嘅，我都飲咗2杯。呢一盤就係安格斯雪花肥牛，第2盤就係羊肉，第3盤就係精品肥牛。精品肥牛就係會比呢個雪花肥牛更加肥嘅。如果俾多6蚊呢，就可以試埋佢嘅任食和牛。呢一盒就係佢哋嘅和牛，見到都係有 marble 嘅雪花紋。佢係切得比較薄片，所以擺落個湯度6幾秒就可以拎返上嚟食噶啦。用呢個殼載住就唔使驚唔見咗。
放落去6幾秒就熟㗎喇。呢個和牛真係入口即溶，同埋好有牛嘅香味，我覺得都值得一試嘅。另外呢個安格斯雪花肥牛其實都已經好唔錯，既然係任食就可以一次過食多啲，唔使就住。海鮮類就嚟咗手打蝦滑、黑魚片、龍蝦丸、青口同埋鮮蝦，另外仲有懷牛肉同福袋。蔬菜類就有金針菇、萵筍同黃子菇，另外就有響鈴卷同埋紅薯粉，仲有個小食小酥肉。跟住就嚟咗紅腸、田雞腿、午餐肉同牛柏葉。呢個就係小食類裏邊嘅牛排骨，佢係有啲似炆牛腩，個汁係有帶啲辣味嘅。啲牛肉點咗一啲自己撈嘅醬係特別好味嘅。不得不提佢呢個胡椒豬肚湯真係好好飲，就咁都可以飲幾碗。佢哋嘅和牛唔使點任何醬料就咁食都非常之好味。呢個小酥肉都非常之驚喜，佢係新鮮炸起，非常之鬆脆，細細粒又易入口。佢哋嘅手打蝦滑都係必叫，呢個都係好快熟，味道係鮮甜彈牙。呢個黑魚片都係直言推介，佢都係有新鮮嘅魚味，一啲都唔腥。我都好鍾意打邊爐食魚片。佢嘅鮮蝦係有頭蝦，都幾大隻，食落都係爽口彈牙。不過就麻煩在要自己搣殼，所以我都係鍾意食蝦滑多啲。打邊爐一定要食嘅糖蒿菜，我之後就叫咗杯水果茶，佢嘅味道就有啲似檸檬茶，但係就加咗啲鮮嘅水果喺裏邊，所以都非常之清新。呢個就係淥熟咗嘅田雞腿，佢係用咗好多孜然粉葉，所以淥完都仲見到有啲孜然粉喺上邊。佢嘅肉質真係非常之滑，不過就帶咗啲好濃嘅孜然粉味。佢呢個辣沙湯底就咁飲都幾好味，連埋粒龍蝦丸嚟食，就好似食緊咖喱魚蛋咁。呢一杯蘆薈汁都幾清甜嘅，我就覺得比西瓜汁佢就甜咗啲。到咗食甜品嘅時候啦，打完邊爐梗係要出去攞返個冰粉涼返下。首先攞咗個冰粉做底，跟住再加一啲自己鍾意嘅 topping 喺面。佢有得揀紅豆、爆爆珠同蒟蒻，仲有啲西瓜粒、乾提子同埋山楂。跟住就再加啲煉奶喺面，撈埋一齊食，非常之好味。涼浸浸又夠晒清甜，就算之前食飽咗都食得落。跟住我哋仲叫咗雪糕，佢呢個軟雪糕係用甜筒上，仲有2個味道，vanilla同埋芋頭。佢個芋頭味好香，臨走之前一定要食返個雪糕，咁就夠晒滿足啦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幾款嘅特價午餐都係性價比高。佢嘅午餐係去到4點半，所以如果晏啲食到咁飽，真係可以連晚飯都慳返。我個人如果食任食嘅話，都係鍾意食午餐嘅。呢一度每款嘅午餐都各有特色，視乎個人喜好去揀邊款最適合自己。